呢條靚鋪啊！我見喺珠海上嚟見得整嚿靚鋪俾你啊！搞掂嘅。呢條喺順條俾你 book 㗎，得嘛？達到。嗰條靚，嗰條係冇呢條吊飛嚟㗎，勁啊！條嗰條靚，我見喺珠海上嚟見得留條靚鋪俾你啊！靚條靚啊！呢條魚啱啱。一睇表面都俾你 book 㗎，唔係講笑。你睇人影嗰個視頻，得嘛？靚到，哎呦，犀利嗰個。正啊！呢條順正嘅吊飛嚟㗎，靚飛嚟㗎，睇真啲叫嘛，真㗎。你真係犀利，我兩條冇咁靚嗰條飛啊！吊飛。哇，好大條喎！6斤七喎，收翻你100蚊喎。OK。6斤7兩啊，15蚊㗎。我俾住試個菜先，唔係真係怕炸糊啊呢條。等等先，最後尾條冇冇出現呢隻問題，條條要試嘅。絕對彈啊！誒，我睇下乒乓波冇咁大嗰條啊！啊，係身材都要彈啊！係識睇嘢好嘢。唔係啊，你淨係識嚟拍，跟住已經彈緊啦。真㗎，呢啲2個㗎啦，呢啲。要達到100%個個要試過嘅。你唔試我反正唔開心啊，真嘅。衞生戰我哋珠海嘅朋友啊嘛。唔係唔係，個個都係咁對待㗎，你講真。你趕就拎過後邊，你趕時間你就拎過後邊，中間一檔都係我哋嘅，你可以拎過後邊。你趕時間就兜。咁你趕時間你就拎過後邊咯。問你，我仲有機會喺度。魚喺度㗎啦。等等先，我想大家查查生意先啊。嗱，係啊，跟住睇睇，你試過食得㗎？頭先我咁食㗎啦，怕咩啦？珠海粉絲過嚟嘅，睇個膽燉啊！係啊，啊？你個第一條咁彈啊！點多？梗係啦，我話嗰條頂到好犀利，吊咗啦，睇到啦。好嘢。唔係頂嗰條啊！中間嗰度你等多陣先啦。唉，我買你嗰條啦，肯定。微信收款100元。阿根同我切多條最真。好。好，耶！你收埋嗰兩條線先啦，我睇下152啦。啊？係啊，收咗先啦，費事一單埋單啊，152。152，即係1單萬啦。不實啊嘛。啊。都唔打冇所謂啦。有啊有有，我有啊，我唔想整濕咗，唔好輸咗。好，多謝。啊，唔得唔得。多謝多謝多謝。要你方便真係就計你，我都冇乜所謂㗎。嗰條以上。係啊，兩隻。嚇？啊，嗰條以上咁樣啦。我都同你一樣，幫我冰嘅就真皮嘅，你放心啊。你話唔方便洗手亦都得，係屋企乜都冇所謂啊。我話俾你，當個冰人就有素質，我話俾你，真嘅。咁咪浸咗鹹水出嚟㗎喎，唔係講。邊個擋我教育啊嘛？係啊，真嘅。係你呢條靚，你條靚非常靚。就係啦，嗰條魚嗱，真係上晒鏡嗰條魚真係最靚。我睇咁多視頻底睇嗰條魚咁靚啊嚟㗎，啱先佢舉咗嗰個賣咗嗰幾隻㗎。係啊。出嚟幾個隻㗎？係啊，擦咗個型，好型啊，好型㗎。即係龍飛鳳舞啊，好靚啊！唔係講笑。你睇衞生，你睇，哎，嗰條魚精神啊，得聲。放心啦，幫佢整過。有冇送魚方未啩？有啊，有啊。嗰邊有，呢度都有，有啊。該送就要送，真嘅。如果冇係咪送唔到就冇辦法，你放心。咁先係結婚啊！唔邊時之後個朋友啊嘛，哎，嗱，精神。係，話做得好。咁即係你知啦，關東我哋會過嚟㗎啦。下邊就可能少啲過嚟。嗱，真係啲吊水落飛啲肉完全唔同嘅，仲識喐㗎，講笑，真嘅。魚生都有人做㗎，唔係講笑嘅。
不過我哋啲砧板唔係專業，做唔到㗎。生冷得好薄㗎，要如果塊皮都起埋嘅，係冇問題㗎，係嗰時到而家係冇問題。同埋啲肉真係彈得喐㗎。切雙輝喎，幫你切佢雙輝啦，好嘛？幫你一步整到位，得啦，我幫你整乾淨企理佢嘅，放心。你想口食，幫我翻去切啲檸檬葉絲落去，檸檬葉、胡椒粉、花生油。攪勻佢。咁啊熱得佢10零2分鐘，又半個鐘頭，咁開始打邊爐。檸檬水得唔得？唔得唔得，檸檬水酸嘅，只有檸檬葉。如果冇檸檬葉就放啲芫茜葱落去。千祈咪擠薑啊！一擠薑就5絕配㗎啦。哦，我啲芫茜葱落嘢。熱，跟住胡椒粉、花生油。哦。呢啲效果係完全食法唔同嘅。哦，先攞啲芫茜為葱。係。即係冇檸檬葉就放芫茜葱。切得咁槍槍咁放落去，切得攞得蚊零又好，2蚊又好，熱幫你熱埋，明嘛？芫茜葱啊，咁就企你啊！喂，早晨。我哋買4件嘅喎，世界方緊啊！唔係講笑嘅，呢啲衞生方面啊，我哋可以遇到呢咁嘅衞生方面，講真嘅。你或者係當過兵嘅人都愛乾淨嘅。好嘅，你哋睇點樣起知道啦，係嘛？係係嘛？你要個齊晒係嘛？冇錯啦。啱啱兄弟，冇錯。要你練個推用係嘛？其實我要係個鐵粉嚟喎。記得。你幫睇得見到我好啲啊，連著我面肯得喎，你睇個陽光得喎，冇喺度揦住面口唔得啊，知嘛？我哋個個對人都係笑口滿面嘅，我話俾你聽，本身真嘅。何解我哋做生意，你笑容都冇？你做咩生意？係咪先？呢叫陽光，你話啫？身份變陽光兄弟啊嘛？啊？啊！俾你睇睇我把刀企唔企嚟？如果認為得食嘅，我直播間嗰度有同款嘅。啊？整個刀光劍影啊！等等先，做得大生意先。上緊電視台啊！嗱，私人感情，該有就要有。咪攞個黑袋俾你啦，分得到啊！全部幫你分開嘅，我一陣間。嗱，呢度係即係放喺度先。好，記得點關注啊啲視頻。